我係楚楚。咁今期咧，楚楚咧就帶大家嚟到半山中心城呢個小區睇一間超級筍盤啦。咁而家楚楚企喺度呢個位置咧，係我哋今期推薦嘅呢個單位主陽台，而且係朝住東南朝向嘅。咁我哋側邊呢度咧係可以望到高爾夫球場啦，同埋而家通緊車一個登賢路，仲有濕地公園嘅。咁落邊咧就係半山中心城一個別墅群組啦，所以呢邊呢個視野咧係毫無遮擋嘅。咁正前邊呢度咧就係望住半山中心城嘅一個小區入邊啲樓啦。但係綜合嚟講咧，呢個視野咧，我個人認為咧就還算 OK 嘅。單位嘅一個建築面積咧係96個平方嘅，咁都係做到餐客一體一個設計啦。咁而家咧我哋鏡頭入邊睇到啊，呢個裝修咧係開發商當其時一個交付標準嚟嘅。咁業主咧當其時買咗翻嚟之後，收咗樓之後咧係一日都未住過嘅。咁我哋相當於係買新樓嘅一個現樓。咁再睇翻我哋廚房呢邊啦，咁廚房我哋而家見到嘅所有嘢咧都係全新嘅，未使用過㗎嚇。咁我哋都係連接咗一個生活陽台喺度嘅，96方啊，可以做到雙陽台咧，俾到我哋客戶呢度啊。咁我認為呢個戶型咧都係超級實用嘅。再睇翻我哋休息區呢邊啦，3個房間2個廁所一個設計嘅。3間房咧都係方方正正啦，而且咧再加上我哋呢一戶咧係邊位嚟嘅，所以我哋呢個單位一個採光啊、通風啊，咁咧我認為係非常之靚嘅啦。咁採光通風咧係完全冇問題嘅。再加上我哋呢個單位咧係鳳凰樓層嚟嘅，咁如果係有中意高樓層嘅朋友咧，就一定唔好錯過呢一套啦。咁今期楚楚帶大家嚟睇嘅呢個半山中心城電梯嘅31樓，96個平方嘅3房2衛，而且係雙陽台東南朝向嘅呢個精品單位咧，總價咧只需要69萬8喎。咁有興趣嘅朋友仔咧，聯繫楚楚帶你過嚟實地睇樓啦。